OK，咁嚟到我哋呢個隋朝隋文帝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度我都係略講嘅啫，因為佢其實唔難嘅呢一年嘅題目。但係我想要講一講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、你到底點樣抄史實出嚟？呢個反而係你哋大家要注意到嘅嘢。你諗下，你同唔同意知道一對隋文帝嘅評價？嗱，好啦，通常啲同學咧一睇到呢一題咧，你就會好自然咁樣去揾翻書裡面嘅成就，即係或者係話叫評價，因為呢個同你嗰個書裡面啲字眼最相關嘛，亦都係符合呢一個 skill one 嘅嘢啊嘛，係咪先 ？skills one， 即係我哋諗到教科書啲咩字眼出咗嚟，我哋直接用翻佢。好咯，當你掀開你本書嗰陣，你會發現咧勤政呢樣嘢咧係好少嘢寫。所以咧呢一年咧，佢玩法係咩咧？就係好多時候啲同學係要由個措施推翻成效，或者措施推翻個評價出嚟，而唔係話直接喺評價裏面揾翻佢相應嘅字眼，寫翻咁多嘢。你諗下，揭開你嗰本書啊，你一睇你會發現，喂大佬，點解得嗰3、4行嘢嘅？仲要係好虛浮嘅嘢，冇乜好實淨嘅史實寫出嚟嘅。但係你發現咧，我呢個 marking 裏面好多實淨嘅嘢嘅。咁你一齊嚟睇下咯。咁譬如話，隋文帝咧工作至黃昏啦，每擔臨池嗰個日則不倦，即係講佢成日朝早起身，跟住又做嘢又做到晚瞓嘅，係啊，做到黃昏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話佢咩啊？親自面見地方官員視察民情啊。咁係咪體現到佢好勤政啊？好咯，你嘅教科書裏面現代啊，即係你用緊嗰本啊，佢會寫咩咧？制度嘅嘢，制度，譬如咩有隻字咧叫咩創制垂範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好啦，呢個字緊記係冇用嘅，因為呢一個咧唔代表佢勤政嘅，係冇一個必然嘅關係。即係你整個制度出嚟，可以唔勤政，可以由得佢喺度廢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係呢樣嘢要注意嘅，創制垂範唔好寫，你寫啲制度嘢冇乜用嘅，係啦。呢度主要係講呢個個人嘅質素啊，君主嘅個人質素。OK， 好啦，咁外文方面咧，其實好多嘢寫嘅，又係啦，你跟翻教科書裏面咧，永遠就係得嗰幾句嘢嘅啫，你最多寫埋下面嗰句，哇！啲人喺度餓死啊，即係點啊嗰啲，咁呢樣嘢佢就係得嗰樣嘢啫，咁好少嘢寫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層面上咧，你要爆角度啦。要多角度嘅，譬如話你有政治上嘅層面，你有司法上嘅層面，你有經濟上面嘅層面，你有軍事上面嘅層面，可以體現到佢點樣外文嘅，呢樣嘢要注意。嗱，咁史實咧其實大家都有噶啦，咁基本上即係教你哋做翻呢一個，到底你面對緊呢一題嗰陣，你嘅處理思維係點？因為我過去所教嘅同學裏面咧，佢哋基本上淨係識寫得成效嗰方面嘅，即係寫翻書裏面評價嗰樣嘅嘢，但係佢哋就唔記得由個措施推翻落評價度啦。咁當你做唔到呢個層面嗰陣咧，其實你會發現佢嘅分數係低好多啊。因為我哋10分係講求嘅係咩啊？廣度啊嘛。咁呢個夠廣，唔可以單一，唔可以流於表面。OK，咁節儉啊，每日只食一種肉啊，呢一啲咁呢一啲額外事實就自己寫翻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唔多講，我反而想講多啲嘅係咩咧？呢個安史之亂。因為咧，阿拉姐咧，以我嘅猜測咧，佢應該係好大機會出嘅，係啦。咁過去我嗰啲考試裏面，基本上都出咁滯嘅。咁到底要點處理咧？其實冇話好難嘅。咁呢一個題目咧，都係改翻你嗰陣做功課嗰個，你影俾我嗰個。咁大概上都係嗰一題啫。咁只不過我改咗啲字眼啫。所以你會發現咧，中史典嘅呢一科。留於我上一期所講嘅嘢，就係話咩？就係變咗一個背誦遊戲，係背誦 marking 嘅遊戲。因為我發現我 even 我要改題目嘅字眼，其實我改得唔多嘅嘢嘅啫。係啊，即係我話解釋以上行為對堂室嘅負面影響。首先你拆咗個行為出嚟，到底有咩行為？我到底有咩負面影響？咁啊造成咗一題咯，係咪先？但係你會發現題同題之間佢嗰個關聯性係好高嘅喎，係咪先？咁基本上就係你背咗個 marking 嗰陣，你已經可以照抌翻落去，咁樣做一條題目啊。咁我呢啲都係嘅。咁咧，反而想講翻點樣拆資料咧？
我哋睇資料嗰陣，其實係一個逗號一個逗號咁睇嘅。嗱，有啲學校啊，或者係話出邊啦，會教你咩句號啊、分號啊，唔知啦，總之係更加啲明顯嘅，或者係呢一種啦，或者係呢一種啦。但係緊記，每一個標點符號都可以係 tricky 嘅位，係亦都可以係一個提示嘅位。咁特別係呢啲。咁好咯，我哋睇下先喎。唐肅宗可以到寧武職位，你要同我反映到一樣嘢出嚟。呢個係一個史實嚟嘅，其實史實你可以寫嘅，係啊，資料可以照抄嘅，其實係。咁但係你都要寫到反映到啲咩咧？係啦，好咯，李輔國、宦官李輔國可以喺幕後支持。喂，咁佢主持咗呢樣嘢喎。咁你諗下啦，呢個係一個呢條時間線係點啊？肅宗係咪先？稍等。OK， 肅宗。李輔國係同一條時間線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啦，我哋話呢個負面影響係可以好遠㗎喎，係咪先？你要諗下，你要睇嘢睇得更加廣，唔單止係現在，亦都可以係未來。咁好啦，呢樣嘢你同我 gen 一個主題句出嚟，係點咧？就係一個宦禍啦。宦禍可以影響而家，亦都可以影響好遠。咁所以係點寫咧？唔單止要寫完呢條事實，亦都要寫後面嘅事實，寫後面嘅事實。OK， 咁我直接嚟史實呢一個位咯。到底我哋可以點寫得更加 detail 咧？咁我哋首先寫翻我哋資料可以反映到事實係點。安史之亂嗰陣，宦官李輔國擁立肅宗至寧武職位。嗱，你見我都係抄翻資料㗎咋。咁創下咗咩啊？宦官操掌君主廢立繼承嘅先聲咯，即係呢一個局面啊。OK， 好啦，我哋俾翻啲個人史實咯。個人史實我就用綠色啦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及後嘅代宗咧，都為呢個李輔國擁立啦。至呢個德宗後12位皇帝啦，即有8位人啊，成日背噶啦，獻武、文武、孫儀、希超啦，呢8個皇帝，咁全部都係咩啊？宦官所擁立，係咪？所以你可以見到呢樣嘢，佢同個宦官操掌嘅君主廢立係息息相關嘅。咁好啦，宦官持續禍亂政局，操掌天子嘅繼位大權，咁會點咧？咁呢一度你可以同我寫翻呢個反映嘅句子，咁反映到啲咩？咁或者都係政局敗壞啊，或者係話危及呢個政權啊、安危啊嗰啲啦。好，我哋俾翻啲其次嘅角度咯。除此之外咧，咁李輔國擁立咗呢個肅宗，取得呢個信任之後，咁肅宗都俾咗佢嘅禁軍大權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哋要諗翻喎，宦官識唔識掌軍？即係你唔好話佢識唔識掌軍先。首先我哋由2個字開始諗下，專業嘅層面。你諗下，宦官平時係跟住天子喺隔離噶嘛，即係輔導呢班君主嘅成長噶嘛，即係可能文學方面都叻少少咁，起碼都係輔導佢哋，係咪先？喂，大佬你掌軍事喎，呢啲操兵操將呢家嘢喎，即係唔係紙上談兵噶嘛？呢家嘢係咪先？如果係真係實打實咁去睇過、去體驗過，你真係去打過，你先知係有嗰個技術係點噶嘛？係咪先？喂，咁但係而家唔係喎，呢班上層嗰啲攞晒啲軍權之後，佢哋唔識玩喎，所以咪延誤軍機同埋禍亂呢個國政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再睇翻啦，喺代宗嗰陣會點啊？代宗嗰陣咧出納皇命啊，掌管國家機要權啊。OK， 咁好啦，再到德宗嗰陣五鎮連兵啊，競原兵變，即係啲宦官喺度搞陣，冇幫襯啦。咁自此點啊？呢班宦官嘅氣焰更盛，宦禍日深咯。咁導致點啊？成個國家嘅權力基本上係落入咗呢啲宦官嘅手上。咁你作為一個君主，你又冇權力，咁你係咪好難做得好先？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有個政權喺手度，你話改就改係 OK 噶嘛？咁但係而家啲權力全部喺晒宦官手上，你係冇得做嗰樣嘢噶嘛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有時候我哋可以俾啲例子喎。譬如話呢個區民真啦，發動永徵內潞啦，呢啲改革啊，無以為繼啊，呢啲。咁就係咁啦。范鎮嗰句咧都有得值得一講嘅。好咯，我哋睇翻喎，唐生係期望咧平定呢個亂事啦，所以採取呢個姑息政策，凡投降者便不處罪。好啦，首先喺資料上面要點睇？唐生佢所採取係咩行為咧？姑息政策嘛，姑息政策即係咩啊？咁好咯，
你要俾翻個定義喎。雖然佢呢度俾咗一個定義嘅，但係你都要俾翻另一啲定義我嘅。好啦，除此之外，你都要淺講下點解當時會有亂事，或者係當時嘅亂事嘅情況係點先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安史之亂有四處戰火啦，衝擊呢個政局啦。咁唐室為求盡快平亂，所以就用呢個招撫敵。封呢個安史餘波為節度使，譬如話俾佢哋咩河北三省軍政財大權啊，所以佢哋點啊可以雄踞一方咯。雄踞一方即係點啊？喺啲咁鬼大嘅版圖裏面，我話喺呢度攞晒。係。跟住咧，仲喺度招兵買馬，喺度玩勢力大鬥啊！呢一啲咁啊，變相佢係地方嘅土皇帝咯。咁好咯，我哋呢度可以分到3個層面噶啦。喺財呢度，咁你話河北三鎮可以作為呢個河削個巨型啦，係咪先？咁因為河北三鎮係呢個最鬼跋扈啊嘛，最唔聽中央嘅話啊嘛，咁所以佢哋會點啊？節流咗地方賦稅作為自己嘅收入咯。咁咪變相減少咗唐式嘅國庫收入啊！咁好咯，政治上面佢哋係咪成日發起兵變禍亂啊？呢一啲啊，咁譬如話上面嗰啲咧，咁其實都關啲節度使事喎。咁唔講嗰啲啦，咁我哋話佢同其他節度使都會爭奪地盤噶嘛，即係我哋話當時係有4大嘅節度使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個類型，即係譬如話東南啊。邊疆啊嗰邊啦，同埋中原啊，係啲字樣，所以你聽我講完就得㗎啦，係唔使理我啲字啊，我啲私自任命。即係原本我哋話秦朝嗰陣，你班地方長官其實都由呢個皇帝去直接掌領噶嘛，即係無論你用邊個都好，都要問個皇帝得唔得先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佢哋而家唔係喎，佢而家地方有勢有權喎，串嘴喎，咁佢哋咪可以自己唔聽中央嘅話咯，自己將啲權力世襲相傳俾佢哋下一任咯。咁中央係咪自然冇得掌管呢啲地方？係咪危及咗中央嘅統治？咁所以呢個分佈就係咁簡單。好，咁你都可以抽啲例子講翻當時候兵陣割據嘅概況啦。咁呢啲都係啲例子分咁，即係你自己喺書度可以揾到嘅嘢，咁我唔多講啦。咁大致上咧，你可以諗到就係呢一條題目佢就係咁樣做㗎啦。再有唔清晰嘅話，可以自己 WhatsApp 問翻我啦。咁係啦，咁是但啦，係啊。咁呢啲比較題咧，其實近年係少出咗嘅，咁我都唔咁早講住啦。係啊，到你Form 5之後嗰陣，你遇到多啲題目咧，我先同你講翻到底足語同不足語係點樣處理嘅。咁但係緊記，無論係足語同不足語嘅題目，一定有駁論，即係比較段，唔係我哋老師成日所講嘅佢係唔需要駁論嘅，即係你成日聽到一個不足語係咁樣做噶嘛，即係日後係咁做噶嘛。喂，點解支筆冇電？不足語係咁做嘅，不足語係點咧？就係俾咗個立場，立場有啦，咁好啊，咁之後點啊？之後就話其實資料因素未能夠完全反映，好啦，跟住點啊？就開始話其實有就我所知另一個事實，就我所知咁樣，成日都試晒啦，俾晒佢啊嘛。其實唔啱噶，你喺呢個立場下面咧，或者話你嘅資料因素呢一度咧，你要講出點解、為何，同埋為何其他因素重要過呢一個資料因素。呢個先叫駁論，呢一個先叫一個不足以同足以嘅題目。嗱，呢一個玩法咧唔係我吹嘅，而係 DSE 嘅考評局嘅呢個 PowerPoint 明確咁樣同大家講過。我印象中係 DSE 2023年嘅，佢係清晰咁樣同大家講過，足以同不足以一定要比較嘅段落，係啦，即係寫駁論，
唔係話唔寫駁論你就可以係咁爆其他史實出嚟嘅，顯示到你個史實豐富，你好識背書，唔係嘅，係啦，呢一個緊記，即係無論你學校老師點樣追住你話其實就係咁做就係咁做，你唔好理，因為 DSE 嘅考評局佢就係咁樣同你講，就係要講你無論足以定不足以都好，都要寫駁論。咁呢一個我下期我會專登開嚟講一講。OK， 咁目前就係咁啊。我支筆冇電，唔緊要，唔用筆啦咁就。咁我哋繼續咯喎。好啦，呢一條題目咧，我自己都叫做花咗啲心機諗一諗嘅，同埋都交咗啲資料咁俾大家做多啲唔同嘅資料咁樣去分析啦，咁就去理解條題目點樣做出嚟嘅。可以諗下啦，晚堂點解可以維持到100？要解釋少少，解釋當時個背景。解釋背景。OK， 解釋當時個背景。好咯，呢度俾咗咩提示你啊？世家大眾南遷，好，世家係點噶？俾個特徵出嚟，世家係點樣？世家通常係有錢噶嘛？世家等於有錢。好，有錢人南遷喎，咁南遷完之後會點啊？南遷的發展和結果，經過發展啦，而結果 ，OK， 咁你要睇資料，咁你要咁樣拆開佢。好咯，我啱啱資料2咯，荊揚二州自古可謂兵甲所聚之地，有如楊一益二。兵甲所聚之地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兵甲或者咩？兵器啊嘛，甲就係話我哋裝甲啊嗰啲啦。咁即係點啊？軍隊全部喺晒度，軍隊啦。楊一益二喎，楊一益二即係點啊？嗱，揚州咧其實係一個經濟頗為發達嘅城市嚟嘅，呢一個係需要額外史實先知道嘅。咁所以即係點啊？當時嘅揚州發展，當時揚州發展概況，咁呢個都要講一講，係啦。好嚟啦。所以呢度會揾到點啊？第二個 point 比較明顯嘅 point， 第二個比較明顯嘅 point。好，廣州亦都具備視撲之利啦。韓愈有為呢個富出於天下，江南居19。廣州喺邊度啊？廣州其實東南地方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廣州係東南地方。好，東南地方之餘，佢仲係具視撲之利。記唔記得視撲師呢個職業啊？咁視撲師就當時候係可以經營到外貿啊，即係同其他國家做一啲商品嘅交流啊。咁其實都係有利於唐朝經濟收入㗎，係咪先？咁呢個都可以寫咯。咁韓愈為呢個富出於天下，江南居19，純粹係講翻當時候啲稅咧，全部係江南所繳交嘅，係基本上啦。因為我哋話江南居19，即係基本上就係好大嘅比例咧，都係由南方啊嗰邊去捐啲稅交啲稅出嚟，咁亦都令到塘西有一個穩定嘅收入，咁可以繼續維持佢嘅政局咯。好啦，呢一個咧係我特別揾史實嘅呢一個。天下夏稅秋糧以石計者，總2943萬餘。留意一個關鍵字夏稅秋糧，夏同秋記唔記得兩稅制呢個玩法？兩稅制係咪同樣都係幫助塘西去攞錢嘅？係咪先？好咯，資料3咯喎，咁經典嘅一句話：夫若唐者，諸侯也；唐既弱矣，而久不亡者，諸侯為之也。夫若唐者，點為之弱唐？諗下動詞一樣，弱化唐咯，弱化唐。其實係諸侯所做嘅喎，係咪先？諸侯也啊嘛。咁唐點解會弱啊？但係又點解又死唔到啊？久不亡啊嘛。諸侯為之也，為啫咩？維護咯，維護唐朝咯。咁你就要講翻當時候佢啲諸侯係有邊一批係負責喺度維護緊唐朝嘅？
咁呢一題咧就係咁樣拆噶啦。咁其實基本上拆完題目咧，其實冇乜好講啊。呢啲都係講翻史實嘅嘢嘅啫。咁史實嘅嘢都係自己有得睇咯，係咯。咁就冇其他特別難嘅嘢啦。係啦。咁基本上成個中四期中工作坊就咁樣講完啦。咁而家我都係新手期，咁可能未話講得好好咯，成啲嘢。咁你可以再問翻我，或者你俾翻啲建議我咯。咁就祝你期中考試勇奪第一。OK，拜拜。